哇！終於攞翻個感覺啊！已經好耐冇用過一部單反出嚟影相或者拍嘢啦。即係自從有咗 EOS R 之後咧，咁啊已經係將部 1DX 放低咗啦。今日嚟呢度咧就係要影泰拳嘅，咁用呢部機梗係要影翻啲運動嘅嘢，試下佢追焦。不過今次咧就有啲唔同嘅，除咗要試佢光學翻打嘅追焦之外咧，仲要試埋 live view。咁所以咧好多嘢要影，開始。啱啱就用完呢部機個 OVF 光學翻打嚟影相啦，咁佢個追焦咧，我覺得比起即係我2代之前 1DX 梗係進步好多啦。咁而家咧個感覺上佢真係會 lock 到個人嘅樣嚟到追焦嘅。以前用單反咧，即係好容易佢會係如果你彈拳嘅時候，佢個拳頭喺前邊咧，就會對咗個拳頭就對唔到個樣啦。咁而家咧就真係睇到個追焦點咧係咁 lock 住個人嘅樣嘅，感覺上穩陣好多。咁而家就用緊個 live view 嚟到連拍啦。咁咧佢個追焦咧，我覺得其實比起個 EOS R 咧，好似係再穩陣啲嘅。咁同埋咧，佢而家就即係我哋影呢類咁樣嘅運動嘢咧，以前望住個 viewfinder 咧，好容易佢打到好近咧，我哋都睇唔到啊。咁啊有危險啦。咁而家望住 live view 咧，其實佢而家過嚟，我都即刻可以縮開啊嘛。唯一係即係咁樣嚟到揸機影相，當然係好攰啦。但係喺咁嘅模式影相底下咧，因為佢而家每秒係20張啦，所以每按一段嘅 shutter 咧出嚟嘅相咧，基本上好似拍緊片咁樣，咁就變咗可以係捉到好 critical 嘅一個 moment 啦。咁以前咧就真係要睇準時機先至撳個黑連拍，而家就佢基本上好似野馬咁樣咧，而家一撳落去咧，你停唔到啊！同埋我想講咧，喺以前用呢個光學翻打嚟影相嘅時候咧，當佢真係追焦追甩咗主體咧，咁你有陣時真係好難救。但係而家用個 live view 嚟到影嘅話咧，基本上一見到佢跟甩咗咧，攞隻手即刻 touch mon 咁一篤落去，佢就已經可以再撈翻嗰個主體。咁啊喺某啲情況底下，我覺得反而係好用咗嘅，真係。講開追焦咧，就要講埋呢個新加嘅 Smart Control 呢個功能啦。咁而家就係好輕喺度掂呢粒掣咧，就已經可以控制到個對焦點啦。咁其實如果我覺得用得好熟嘅話咧，其實某程度上佢可能會真係勁過部機本身嘅追焦嘅。即係你當佢咧好似打機咁樣一路影一路喺度自己捽咧，我覺得某程度上真係可以練到一手新嘅技術出嚟嘅，咁但係咧，暫時我就未得掂。話明頂級機再同你睇100 ISO 嘅表現就冇乜意思啦。一嚟我就試下睇3200 ISO 先，基本上都係好乾淨，係暗位有少少 noise 嘅啫。去到6400其實都仲喺我自己接受範圍之內嘅。12800就明顯有啲 noise， 但係喺必要情況我都會攞嚟用嘅。25600就真係好極限啦。咁今次擴展 ISO 最高係可以去到80萬嘅，但係個可用性就當然係好低啦。我覺得呢部機咧最強嗰樣嘢咧係佢嘅 video 啊，因為佢而家可以錄到 5.5K 嘅 60p 嘅 RAW 啦，咁同埋咧佢直接就已經可以錄到落張 CF Express 嗰度，唔使我外置 recorder 啦。咁但係當用呢部機嚟拍 video 嘅時候咧，因為佢本身冇反 mon 啦，所以就取景嘅時候又有啲棘嘅。但係去到咁 top 嘅 format 咧，我覺得如果呢部機可以有埋 timecode in out 啊，有 waveform 啊。同埋最重要嗰樣嘢咧，就係因為佢本身係可以拍 RAW 啦，咁但係當你 playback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又睇唔到佢 RAW 嗰個拍出嚟嘅畫面係點樣嘅，即係佢始終都係套咗一個你本身拍緊可能 standard 嘅時候咧，咁就係 standard 嘅顏色啦，咁就唔會好似 log 咁樣俾你睇到個 log 嘅畫面，即係俾你睇翻光暗層次攞到幾多嘢，咁然之後你先可以知道翻到去做到幾多後期啊嘛。
喂，大佬佢呢個咧揀video format 嘅選單啦，真係複雜到一個點啊！其實好難睇，我唔知點解唔可以咧逐個 list 一行行咁樣寫出嚟。咁感覺上我覺得會易揀啲。而家一格格咧，再加埋嗰啲字係用簡寫，跟住總之而家係密集恐懼症咁樣，我唔知點樣揾。我想要嗰個 format 出嚟。講翻少少用後感啦，其實用部一仔咧都知道佢嘅操控係不嬲都係好好噶啦。由我用 1DX 開始啦，咁佢咧其實由最基本校毛嗰度開始咧，因為其實佢可以俾你閹割晒你唔要嘅毛嘅，即係話啲 PASM 嗰啲你唔要咧就可以自己揀走佢。咁而家我淨係咧用個 A 同 M 毛嘅啫，咁基本上咧咁啊喺個毛掣嗰度一扭咧就淨係得呢兩個毛校。咁變咗咧，如果我要係好快速咁去轉呢個毛嘅時候咧，我基本上係直頭唔使望，我而家就咁一撳就已經係轉咗啦。對焦範圍都係一樣啦，都係可以俾你自己篩走你唔用嘅模式嘅，咁就變咗又係撳一撳掣就好快已經可以轉到你常用嘅毛啦。連拍模式都係一樣，咁你係可以將啲即係例如你用呢部機你都唔會自拍毛噶啦，咁就變咗可以將嗰啲2秒啊10秒倒數嗰啲咧全部閹走晒佢，咁你淨翻一個單張同埋連拍嘅毛咧。咁啊一撳一轉就已經係啦。今次新加咗呢個 Smart Control 嘅掣咧，可以俾你揀對焦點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會問，點解仲要保留翻個十字掣咧？咁我自己嘅使用習慣就係我會記得部機咧有幾多對焦點俾我揀嘅。咁例如我想將個主體咧擺喺右手邊嘅，因為我唔會一嚟咧就即刻掹機就影嘅。咁我會撳定個至中掣，跟住將個對焦點可能撳右手邊3下咁樣，跟住咧就等個時機差唔多到嘅時候咧，我先至舉機再影。咁當你一舉機嘅時候咧，其實對焦點已經喺嗰個主體嗰度。咁呢個就係十字掣嘅好處啊，就係你自己撳咗幾多下，你會知道，心中有數啊嘛。咁新加呢粒 Smart Control 嘅掣咧，就會係俾你用翻打嘅時候咧，去微調個對焦點。咁你就唔會又要一下一下撳咧，錯到部機。咁其實係兩樣嘢嚟嘅，真係。跟住講下個續航力啦，其實呢粒電咧就聲稱可以影到3000幾張相嘅。咁我啱啱影泰拳嘅時候咧，用連拍影咗800幾張相啦，再加一紮嘅片啦，咁大概成個拍攝嘅過程咧用咗3個鐘左右，都係用咗1格電啫。跟住就要講下容量啦。咁我攞到呢張卡咧就係512G嘅。咁如果錄呢個 5.5K 60P 嘅 RAW 咧，就得24分鐘嘅啫。如果要拍 4K 50P 嘅話咧，就會有1個鐘頭多少少嘅 footage 可以俾你拍。總括嚟講咧，雖然我自己都會話無反就係嚟緊嘅大趨勢啦，咁但係呢部機咧對於一班專業嘅攝影嚟講咧，其實都仲有佢嘅存在價值嘅。規格咧暫時好多旗艦機都係俾唔到你。咁如果你係一般用家，我梗係唔會建議你買嚟玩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係做一啲好高 quality 嘅 video 製作啊，或者你本身已經係用開單反嚟揾食嘅話咧，咁你就好明顯知道咧呢部機真係暫時單反之中嘅機王啊！好多人都話 Canon 成日留一手唔擺啲新技術喺部機度，但係今次就真係出盡力將所有技術擺晒落呢部 1DX Mark III 度，無論拍片同埋影相都係機王嘅規格嚟嘅，所以今次嘅跌貨指數我俾佢8分。